首先多謝你哋嚟訪問我啦。我叫 Candice，就係呢間酒吧嘅其中一個老闆之一。其實本身我喺大角咀酒吧咧，我諗都有5、6年嘅啦。咁之前係其實係一個抗收形式咁喺呢一度啦。咁之前我老闆就佢喺大角咀原本係想打造一個餐飲業嘅，因為佢有火鍋啦，有酒吧啦，有西餐廳咁樣嘅。咁啊，當然隨住即係社會個問題啦，有 Covid 啦，咁佢就想退落嚟，咁就問我有冇意思去接手佢間酒吧。咁我就同我 partner 傾過啦，咁不如我哋自己接咗嚟做咯。其實主要係因為我 partner 叫大歡迎啦，咁佢啲朋友啊或者佢背後嘅 network 係都強嘅。咁嗰陣時諗名嘅時候，主要都係用翻佢呢個名，就成為咗我哋而家酒吧個名。裝修模式啊，或者佢哋嗰個想做出嚟個環境氣氛咧，係一個賭場形式咁嘅設計嘅。咁所以變咗酒吧裏面係有輪盤啊，即係靚啲whisky bar 咁嘅格調，好似靚啲 brand 啲咁樣個裝修。但係我哋自己接手咗之後，其實就冇話再有特別嘅裝修過。咁當然啦，咁我同我 partner 本身亦都中意玩具嘅，咁所以喺我酒吧其中一個特點就係都放咗好多唔少嘅玩具可以俾人打卡影相。其實最大嘅挑戰同而家我諗餐飲業都係嗰幾樣㗎啦，租金啦、人手啦、貨錢啦等等呢啲都係即係我哋要面對嗰個困難啦。咁當然業主亦都唔會減租，所以都冇乜一個下調嘅空間。咁你話生意嗰方面，即係客源啊，咁當然我都儲到我基本嘅鄰居又好，或者我哋即係會長期幫襯嘅客係有嘅。咁但係都係啦，通關之後其實大部分長假期都係北上啊，上晒大陸玩啊，呢個都係我哋要面對嘅最大困難之一。其實本身我哋而家嗰個 Apple 嗰個時間啦，其實都係朝頭早11點就已經開嘅，咁就融入咗咖啡嗰個元素，想做埋咖啡嗰個模式，咁就想即係將咖啡同酒冚埋一齊，點樣去做啲獨特啲嘅嘢咯。咁譬如我哋有茅台咖啡，出邊暫時就應該係冇嘅。其實我個酒吧嘅特別之處，其實我就喺區裏面都叫做都出名以搞活動為主嘅一間酒吧咯，就唔係就係話一啲基本嘢啊、飲酒啊、生日包場啊、慶祝活動嗰啲，呢啲係我咁多年都已經做緊嘅啦。其實咁近呢幾年咧，真係搞活動多啲嘅。我哋有live band 啦，亦都有場地拍攝啦，亦都有商會活動啦、包場開會啊呢啲等等啦。咁就好似近期而家好 hit 嘅陀螺熱咁樣啦，咁我哋亦都搞咗啲陀螺大賽啊，咁跟翻個熱潮。另外，我哋自己都有出我哋Big Bear Bar嘅 signature 嘅 draft beer 咯。我希望可以吸引多啲，反而你話我唔想嘥咗晏晝嗰啲時段，因為我夜晚個客源已經好穩定啦。其實，咁反而你話晏晝嗰啲時段，咁我希望可以識到多啲更多反而想搞 team building 啊，或者搞小班教學啊。唔一定飲酒嘅，即係飲咖啡或者飲其他嘢咧，其實我都好歡迎，可以聯絡我去做得多啲呢啲活動。